凌晨2:12啊，翻到嚟我哋嘅恐怖熱線啦。咁過咗2個星期嘅恐怖熱線之後呢，我哋今日呢就翻嚟我哋正常嘅恐怖熱線啦。咁今日好特別啊，雖然有我 Nico 同埋 Ice 喺度啦，咁但係因為 Ice 啱啱生完日呢，佢把聲今日係變成一個怪聲噶，所以大家唔好驚啊！所以大家如果突然間聽到啲古怪嘅聲音呢，就唔需要驚慌，因為一定係 Ice 嘅咁。好，咁除咗今日呢，除咗我哋2個之外，當然有2位嘉賓啦。咁就係我哋嘅洪師傅啦。各位好，新年快樂！同埋咧，佢嘅徒弟阿 June 喺度嘅。大家好。好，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一啲警界嘅靈異嘅傳聞啦。咁如果大家咧都有呢啲嘅靈異故事想分享嘅話咧，可以打嚟1834997啦，或者喺我哋嘅 Facebook 嘅專頁度留言嘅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咧就可以留言，我哋即刻睇到噶啦。咁咧，我知阿 June 咧，其實之前係咪師姐嚟嘅咧？係，雖然個樣唔似啊，嬌滴滴咁樣，我頭先喺度都話哦，嬌滴滴嘅師姐啊一位，咁所以我知道你其實都做過唔同嘅環頭同做咗啲唔同嘅崗位噶嘛，以前。係啊，咁我曾經就做過軍裝啦，咁做過保安室啊，就巡邏小隊啊、PTU 啊、EU 啊呢啲咯。就咁樣，咁之後都做過 CID， 亦都去過總部嗰度做過嘅。咁應該都經驗豐富，同埋應該都接觸過好多唔同崗位咧，好多唔同嘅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嘅。咁第一啦，我第一個印象咧就係做警察，當然個剛陽氣好重啦，尤其是喺警署添啊，警署應該一個好陽氣嘅地方嚟嘅。咁但係我知啦，June原來喺呢個警署裏邊咧都有啲靈異嘅故事係你自己親身經歷過嘅。係啊，咁其實咧就或者我講一講啦，咁當時就我仲係軍裝嘅，咁就喺報案室嗰度啦，咁就做即係報案室嘅工作啦，咁樣，咁當時咧就係返緊夜尾，咁夜尾咧，夜尾即係咩？哦，其實夜尾咧，即係等於返通宵間。哦，係啦，咁樣啦。我哋而家咁樣好似係啦，咁返通宵間嘅。咁當報案室通常就會有一個 DO 啦，咁 DO 咧即係我哋所講嘅值日官啦。咁就會有一個男睇樓同一個女嘅睇樓啦。咁呢個就係即係都係做保安室嘅工作，亦都有值日嘅值日嘅咁樣。咁我哋其中一個工作咧就係話要上去嗰啲即係有時每間差館咧佢都會有一啲羈留倉㗎。咁 D.O. 啦，咁有一個責任就係話每25分鐘到啦，咁都要上去羈留倉度 check，即係當時啦。即係巡一巡睇下入邊啲係啦，要 check 人事有冇異樣啊？係啦，有冇啲咩唔舒服啊？頭暈身㷫或者點樣啦？佢哋有冇打交啊？呢邊係啦咁啊嗰一日啦，咁啊我哋返通宵，咁大約我記得就係凌晨2點幾3點鐘左右啦，咁樣，咁就 D.O. 嗰度咧就有個鐘，咁啊係咁響嘅，咁嗰個鐘咧其實咧就駁上去上面啲羈留倉嘅，咁如果啲疑犯啦，咁樣俾我哋羈留嗰啲疑犯啦，咁啊如果有啲咩唔舒服啊，或者有啲咩要求咧，咁可以透過一個鐘咧撳落嚟，咁類似一個對講機咁樣啦，咁啊佢可以有一個對話嘅。咁當時咧就喺一個男嘅羈留倉，其中一個男嘅羈留倉就係咁撳鐘。咁當時個 D.O. 咧，咁即係你知都10幾20年前啦，咁樣。咁你如果半夜3更咁你撳鐘咧，咁 D.O. 都有時都幾猛下嘅，咁啊即係話咗2句啦咁樣，咁啊就冇理嗰個疑犯嘅，係啦，咁啊，咁但係個疑犯就如是即係咁撳，咁啊我諗都撳咗成10分鐘左右啦，咁啊 D.O. 就覺得都要即係睇上咩事啦，係咪問佢你咩事啊咁啊，咁啊我要調倉，就係講話我要調倉咁樣。咁個 D.O. 話你調咩倉啊？咁講，我總之要調倉。咁個 D.O. 就覺得唔即係想去睇下究竟咩事啦，做咩事要調倉啦？咁啊叫咗我同埋另一個男嘅同事咧，就上咗去睇。咁啊上到去嘅時候咧，咁就見到嗰個男嘅疑犯啦，咁問佢你咩事要調倉啊？佢話總之我要調倉。咁佢話你講俾我聽咩原因要調倉先得㗎？咁啊，因為當時個倉係得佢自己一個人嘅啫。咁佢就話。我見到有一個男人坐咗喺我嘅斜對面，成晚係咁望住我，不停係咁望住我。咁佢就覺得冇可能。佢話你講多一次咁講，佢話即係如是就重複咗講翻呢一番說話啦咁。咁個 D.O. 就覺得，咦即係佢我哋睇到個 D.O. 個樣就覺得好似有啲嘢咁樣。咁個 D.O. 就問佢：你講下嗰個人點樣嘅咁樣？
佢就當時就講出話呢個男人大約係50幾至60歲左右，咁就好瘦嘅，咁幾高佢就唔知，因為坐咗喺度，咁就白頭髮啦，咁啊就短嘅，好短呢啲白頭髮，咁就類似一個癮君子咁嘅樣嘅，咁啊，咁當時佢就講埋佢着啲咩衫褲咁樣，但係咧就冇着鞋嘅。佢講咩着咩衫褲，我就唔係好記得噶啦。當時咁樣，咁個雕一聽完之後咧，就即刻同佢哋講，即刻同佢調倉咁樣。咁我就好奇怪啦。咁雕叫跌咁啊，梗係同佢即刻調倉啦。咁樣，咁調完之後咧，嗰個即係我要落翻去報案室啦，咁樣，咁之後嗰個男嗰個疑犯嗰個倉咧就再冇話再撳鐘話見到啲咩啦，咁樣，咁我哋就問個值日官啦，究竟發生咩事啊？咁佢話原來咧響佢好似話都成幾多年前下啦，咁樣，咁曾經咧有一個癮君子咧，咁因為一啲毒品嘅案件啦，咁啊俾警察拉咗啦，咁啊喺嗰度羈留，咁啊預備第二日要上法庭嘅，咁啊，咁但係羈留期間咁可能呢一個癮君子，咁可能一啲原因啊，或者佢自己睇唔開係點樣啦，咁就喺上面就吊頸自殺。咁即係好奇怪，咁佢點樣去吊頸自殺咧？咁樣，咁其實你都知，咁每間羈留室咧，佢嘅獨立倉都會有啲毛氈俾佢嘅咁樣。咁佢哋譬如預佢哋譬如凍啊，夜晚咧就可以冚被咁。咁同埋自己身上亦都有啲衫褲。咁佢就綁咗一條繩咁樣，就自己上咗去上面自殺啦，吊頸。咁但係有冇問過係咪成日都有啲羈留嘅犯人嫌疑犯成日都話見到佢嘅咧？我就聽過一次咯，就喺我自己駐守嗰個警署嗰度咁樣，咁但係好似就話嗰個羈留倉咧，好似都盡量都唔安排入去嘅，係啦。咁啊，除非係有一班人啦，1個啊、3個啊或者4個啦。咁我諗你好奇怪，咁點解冇2個嘅？係啦，咁樣咁其實咧，原來咧就係咁嘅。咁因為咧你自己一個人啦。咁如果2個嘅話，如果萬一真係2個疑犯有啲咩事嗌交啊，或者嘈起上嚟嘅話咧，咁就大家1對1咧就冇證人啊去解釋呢件事啦。咁如果3個嘅話咧，咁佢哋起碼都會有個證人啊，或者4個都有個證人去睇翻成件事嘅始末咯。咁就係咁樣啦。嗱，我想問下咧，因為我唔係幾熟羈留室個佈局係點啦，當然，咁我就想知道佢用嗰個毛氈係掛喺邊度嚟吊頸死嘅咧？哦，咁其實個羈留室咧，咁或者我咁講一講個報案室大致上嗰個環境啦，或者佢個少少設備啦咁啊，每個即係或者個報案室咁講啦，咁每個報案室咧，咁佢會有分我哋所謂嘅前台啦，同埋後台啦。咁啊前台咧就係話當一啲市民咧咁入嚟警署報案嘅時候咧，咁佢就會通常咧就會喺個前台嗰度咧就會同啲警察啊就講翻去報案嗰件事啦咁樣。咁而後台咧就會係有一個值日官坐咗喺後台啦，咁亦都會有一個嘅男睇樓啦，咁啊都係負責後台嘅事。後台就包括話可能一啲疑犯要做一啲交收啊，或者要上羈留倉之前，我哋要同佢所謂嘅打包踢竇啦。咁咩叫踢竇咧？其實即係搜身。係啦。咁即係大致上咁樣分啦，咁樣。咁啊，羈留室入邊係咪有啲橫梁啊，或者啲燈，可能燈光管位可以俾你吊件衫上去嘅咧？因為如果唔係，正常佢哋都會即係正常，你都會諗住嗰個犯係有機會傷害自己噶嘛。佢唔係應該盡量避免，佢應該冇嘢可以吊住佢個人。哦，咁講其實羈留室咧即係佢咧會有一啲鐵一條條嘅鐵枝嘅，咁就會喺好頂嗰度嘅。咁可能佢即係點搭高咁佢嗰條繩，即係佢自己啲衫綁一綁不揈咁樣整到上去，咁咪冇得一條繩咯。其實都會有啲鐵枝喺度嘅。即係到門嗰個閘門啊，或者佢每個羈留室都會有一個所謂嘅少少通風口啦。因為即係個羈留室係比較密室啲，如果你冇個通風口都比較焗嘅。如果夏天就我有聽過咧，有一個同阿 June 呢一個嘅 case 好類似嘅，就係話咧，原來咧有喺傳聞喺新界某一個警署裏邊嘅拘留室啦。咁就頭先咁講
講啦，係有個好似walkie talkie 嘅嘢俾人撳鐘嗌救命噶嘛，即係我咁講啦。咁咧就話咧，原來嗰間警署嘅女拘留室咧係你知啦，新界區有陣時都會捉咗一啲可能非法警者啊，或者一啲甚至乎一啲唔同國籍嘅嫌疑犯都會入去嘅。咁但係咧嗰個拘留室出名在於咧，就係好多時咧喺嗰度拘留嗰位女性咧都會撳鐘。咁啊撳鐘講啲乜嘢咧？不約而同地咧，佢都話見到有一個紅色衫嘅女人望住佢。咁跟住佢啲咁個值日官就會問啦：你邊度嚟一個紅色衫嘅女人啊？佢就話喺個氣窗出邊。咁但係氣窗出邊呢，係一個大廈外牆，即係應該唔係一個可以企到人嘅地方嚟嘅。咁就話呢，但係不約而同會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呢，甚至乎都會講翻同一番説話。咁就驚到要調倉。我唔知會唔會同阿 Johnny 嗰間同一間？係咪新界區嘅呢間？唔係嘅。咁都啲，咁都啲。但係咪真係有氣窗？因為我成日睇電影都係得3埲牆同埋一個閘嘅啫。係咪真係會有啲氣窗一支支？其實真係3埲牆，係真嘅，因為你一個地方一定係4埲牆噶嘛。咁咪中間咪其中一度一定係個門一個閘啦。咁個氣窗咪喺其中一埲牆嘅頂方。真係有個細嘅氣窗嘅。係啦。但係我又想問阿師傅啦，點解啲咁正氣嘅地方會有呢啲靈異嘅事嘅？其實正氣嘅地方我未必有，但係因為而家佢講緊係羈留所啦。因為通常頭先阿尊講咗啦，羈留所通常係不見天日密封噶嘛。第一佢嗰個可能個衛生環境有少少問題啦，即係所謂我哋講嘅污垢啦。咁同埋佢始終個陽光唔到啊嘛，同埋去親嗰度就比較怨氣噶啦，一定係冇陽光氣噶嘛。你唔會入到去好開心喺度大家喺度玩，係冇可能噶嘛。即係冇咗個正能量咯。講得即係相反快啲係啦，長期積聚佢咪好容易聚集陰靈咯。尤其是可能喺嗰度過身嘅話，就更加容易。係，同埋佢可能自己唔知自己已經即係往生咗噶啦，佢咪繼續即係 stay 翻喺度咯。好大機會係咁嘅。明白。我聽過另外一個傳聞就係喺九龍嘅一間警署啦。咁係網上面啲傳聞話咧，嗰度好恐怖噶。入到去我諗住報案嘅時候，跟住佢就話冇人同埋冇燈嘅。係啦，咁我想入到去見唔到有警察，又冇燈着嘅。係啦，咁我想問翻阿 John，其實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即係可能係有啲 break 嘅時間啦，冇警察係年中冇休嘅咩？係咯，係咪24小時嘅咧？嗱，其實警署真係24小時嘅，咁亦都冇可能冇人喺個報案室入面嘅。咁可能真係因為你哋有分前台後台，會唔會係行開咗咧？定係一定要有人喺前台嘅咧？其實可能有咁嘅事發生嘅，咁但係都好少嘅，通常都最少都要一個人坐出去嘅，都唔會熄燈啦，同埋係咯，唔會熄燈，除非停電嘅啫，你又咁啱？唔知啊，我唔記得係熄燈啦，定係有啲暗，好暗嗰啲燈嗰啲咁咯。警署基本上咧就好光猛，係啦，同埋好熱鬧噶。之前試過唔見人包入到去咧，有10幾20個人同我一齊等，好熱鬧嗰件事。有小朋友跑嚟跑去，係啊，好犀利噶。可能旺角嗰間係，所以比較熱鬧啲。係咁，所以咁都幾恐怖啊！如果你入到警署冇人嘅話，係啊，即係嗰1秒。咁但係佢經常去呢個，我傳聞啫。傳聞。咁但係而家報案室阿尊有冇啲怪事發生過咧？如果講喺報案室嘅話，報案室反而就比較少啲，或者咁講，我講翻一個我自己親眼見到啊。咁其實就唔係關於話我當時做警察嘅事發生嘅，咁係或者咁講啦，舊年嘅事嚟嘅，就記得。咁我就同一個朋友就去咗元朗警署嗰度報警，咁啊係報一單係騙案咁樣啦，去俾人呃錢啦咁樣。咁我個朋友咧入到去嗰個警署嘅時候咧就好唔舒服，即係我睇住佢面色沉晒嘅，係直情青晒。咁我就覺得，我問佢有咩事啊？咁佢話唔知，我好唔舒服咁講。咁當時入咗報案室嗰度，咁我就同佢講，你需唔需要去睇醫生啊？或者我哋遲啲先嚟報，或者第二日先嚟報啦。咁樣佢就話唔使咁樣，咁繼續喺度等。但我見佢真係啲面色好差好差。咁因為呢單 case 咧，其後落咗少少資料，報案室嘅同事就落咗資料之後咧，就等CID 同事落嚟咧，就再同佢攞一份詳細嘅口供嘅。咁喺等嘅期間呢，我見到佢就真係成個人係，我或者用咩字灰啊？個面色好灰好灰，直情好似病咁。突然之間嗰下，咁我就叫咗佢出去，喂，你不如出去唞一唞氣先啦，睇下咩事啦咁樣。咁佢出咗去唞氣之後咧，我見到佢手上其實佢戴住有一串唔係一個粒黑曜石嘅鏈啊，即手鐲。好奇怪，當時咧我同佢同一時間見到嗰粒黑曜石嘅嗰粒黑曜石
係響佢嗰個手額嗰度係跌咗出嚟，係突然之間跌出去，但係佢跌通常跌就會向直線落噶嘛，但係好明顯佢嗰粒黑曜石係好似俾人抌出去嗰個動作，咁我哋當時就見到大家都覺得點解會咁嘅事發生？黑曜石係咪擋煞？辟邪係啦，咁我就好奇怪，我就問佢。即係我見到話你有冇師傅跟開嗰啲㗎？咁佢話佢有，咁我呢個朋友都識咗幾年嘅。我話不如你第一時間問下你師傅點樣做先啦咁樣。咁我就問咗佢師傅，師傅就話你即刻將粒黑曜石袋翻先，第二日過嚟揾我咁樣咯。咁個師傅都同佢講咗話，其實即可能正如阿師傅講啦，就可能真係同你擋咗一啲嘢咯。咁其實當佢嗰粒黑曜石跌咗出嚟之後咧，佢開始舒服咗啊個人。即係但係你話佢係咪好精神翻就唔係，但係佢當時即刻係好似放鬆咗啲咁樣咯，睇住佢，係啦就係咁樣咯。咦，我想問翻師傅，其實除咗黑曜石之外，有啲咩係辟邪嘅咧？其實好多嘢啦，即係如果你話我哋泰國法科就係佛牌啦，就算符布啊，或者你平時個人點講啊？多行善事咧，都係有幫助噶，即係唔係一定要擺啲嘢喺身嘅，即係反而你個人可能你個人係即係一個叫我哋叫行內術語嘅十善人啦，即係一個好好嘅人。其實呢啲都可以幫你抵擋住嘅，因為佢就算係一啲比較陰邪嘅朋友啦，佢知道你係一個好人，即係好似講得神怪啲啦，你個人放正能量咧，即係好似有陣時我哋喺電影都有睇，係有啲好光明嘅嘢，佢唔敢埋你身噶嘛，即係相反嚟講係比立任何嘢緊要啦。即係你話有冇啲辟邪咁？你泰國佛牌一定有噶啦，你立咗佛牌，你正路你開晒光真嗰啲，佢都唔會埋到你身啦。所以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話帶呢樣帶嗰樣，其實做多啲善事就可以。最實際，個人行得正企得正係最緊要嘅。咁我知道咧我之前有單新聞咧，就係講有一班人咧偷咗個人頭骨，咁就想落去賣嘅。咁但係咧。咁就當然俾人拉咗啦，因為唔會知啦。咁呢個人頭骨咧就係因為證物啦，就放咗喺證物房裏邊。咁我想問阿 June 啦，如果呢啲咁 personal 啊，咁私人嘅敏感嘅嘢，其實係咪都係就咁擺喺證物房裏邊，定係會有一個地方安放佢哋嘅咧？專門嗱，其實咁講啦，咁警察警局入面啦，證物房咧都有一啲係專係擺一啲死者嘅財物啊，或者點樣嘅。咁你話至於你講話呢個人骨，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地方去擺嘅，因為佢哋要攞去驗啊。咁因為其實都要驗翻個人骨個 DNA， 咁會唔會曾經之前有人報失蹤，亦都未揾翻啦？咁樣會唔會係其中啲失蹤嘅人士啊，或者點樣？或者會唔會係有機會有可能係警方仲係通緝緊嘅人士咯？係啦，因為佢哋都要去驗翻，因為其實嘅人骨你可以去法醫嗰度驗翻啲 DNA， 咁我哋要驗晒所有嘢，證實咗呢一個或者你先頭講個案個人骨啦，係唔屬於我先頭所講嗰兩樣，即係冇其他個案牽涉啦，佢先至會擺翻入證物房嘅。都會擺一個地方，咁但係你話當然啦，你話上到法庭咁就唔會攞上去嘅，咁可能都會唔會攞上法庭㗎？我以為會攞埋但其實係咯，應該就以我所知就唔會，因為你都知一個人骨攞上去就會比較嚇人啲啦，通常咧即係有機會一啲物件啊，我哋可以嘅話咧，我哋可以去影一啲相，去俾個法官或者主控或者辯方嗰啲去睇一睇啲相，咁可能會好啲，就 OK 㗎啦，係啦，可以嘅。咁例如有時有啲物件太大件，我哋係唔方便攞上法庭㗎嘛，咁我可以用相片嚟到代替咯，就係咁樣啦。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咩儀式做嘅咧？如果係嗰啲人骨呢啲嘢嘅話，以我所知就冇啦，唔會做嘅。就只係當一個普通嘅證物，只不過擺喺一個特別啲嘅地方度嘅。係啦，但係你哋自己會唔會都避忌啲嘅咧？如果見到呢啲咁嘅證物，我自己會咯。咁我諗即係會唔會叮囑同事？喂，今日有個人頭骨入咗嚟，我亂講嘢啊！會嘅。咁其實證物房啲同事咧，佢哋都比較信邪呢一啲嘅，因為好多時佢哋都會接觸一啲死者嘅財物啊嗰啲咯。咁佢哋都唔會話立亂咁講嘢嘅，係啦。咁係咯，師傅嘅角度係點睇咧？其實哇，因為人頭骨講緊擺喺我隔離喎，係咯，咁應該點樣處理咧？我哋心態上面或者真係
法事點樣可以幫到嗱，咧？你心態上你實有壓力啦，因為通常而家尤其是中國人啦，呢個係一個忌諱啊嘛，即係你冇可能無啦啦喺嗰個辦公室，因為始終警察個辦公室就係警署啦嘛，你冇可能喺呢個辦公室，即係例如好似而家錄音室，我冇可能擺個人頭喺度噶嘛，即係會好恐怖噶嘛，同埋心理上你就算當佢冇嘢先，咁你心理上嘅壓力係好大噶嘛，咁你話法事上面有冇做咧？其實嗱喺我角度，警察係幫緊呢一個人頭骨去攞翻個公道啊嘛，同埋佢都係幫緊佢噶嘛。就算你係一個，如果真係有靈性嘅，你裏邊係寄居咗靈體嘅，你冇可能搞一個幫你嘅人噶嘛。即係你話會唔會嗰啲差館嘅同事會特別話叫信邪啊？會，其實係一個尊重啫。佢只要做得呢行，佢一定有個心係對每一個證物啦。我哋唔好講話去到人頭啦，係會有一個保障佢同埋一個尊重感噶嘛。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行一隻企一隻，你幫佢啫嘛，你驚咩啫？係咪先？咁你話做唔做法事咧？通常如果真係有啲咁嘅 case，我諗我估啫嚇，見案完咗，咁佢都會將嗰個人頭骨發還翻應有嘅地方噶啦。咁到時先做法事或者入土為安，咁我覺得冇問題咯。即係應該唔會裝住香咁樣。係咯，我都諗緊私底下我覺得有機會嘅，即係可能佢會喺關帝面前啊裝住香啊，即係順便即係叫做 say 個 hello 啊。嗱，我哋做嘢嘅啫，即係如果有咩誤會或者得罪咧，咁啊多多包涵。呢個其實係禮儀上嘅嘢啫，同埋做咗你會心安理得啊嘛。咁想問翻阿 Jun 啊，即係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信仰啦。咁準唔準許話真係我真係好怕啦，我裝幾炷香為求心安。你哋警局會唔會準許你哋做啲咁嘅嘢㗎？其實警局就唔會理你嘅咁樣，咁當然啦，你要有個地方裝香先得嘅，係啦，就係咁樣咯。咁而家係咪冇關閉㗎啦？警署係咯，我都想問嘅。對唔住，我好耐我冇入過去嗰啲辦公嘅地方，係啊，因為以前睇戲就會有個神位喺度㗎嘛，而家咪冇㗎啦。或者咁講啦，如果你講開關帝咧，咁我又講翻一件事啦。咁啊，當時其實咧關帝其實都有啲警署都仲有嘅，但係好多時做 CID 嗰啲咧就會好信關帝呢樣嘢，咁佢哋通常都會有翻個關帝像喺度噶。咁當然亦都有啲係冇嘅咁樣。咁但係會唔會裝香嘅咧？仲有噶，有嘅。都有得嘅，因為而家我見嗰啲警署好新型咧，好似感覺上唔會再喺入邊點香咁樣噶啦嘛。佢通常做 CID 即係做刑偵嗰啲同事咧，佢哋都比較信嘅呢一樣嘢，咁佢哋自己都會裝香嘅，係啦咁樣。咁樣我如果講關帝，我就講翻一件事啦。我諗大約係10年前到啦，如果我印象記得11年前到啦咁樣，咁啊當時我就守呢個某一個警署啦咁樣，咁當時個一啲原因啦，咁就講到話啲警署咧就唔俾再裝關帝像嘅，咁而係上頭嘅指示係啦咁樣，咁當然啦，有啲就當然就冇啦，咁有啲就照繼續擺，因為尤其是我先好講啦，CID 就一定照做嘅呢樣嘢咁樣，因為有時有啲咩都要擺關帝，咁嗰個警署咧就當時個關帝嗰個像咧就擺咗喺一個訓示室入面嘅，咁個訓示室就比較細，咁佢當時擺咗個關帝像入面，咁由於上頭就講過話啲警署唔可以再擺關帝像啦，咁於是呢個警署咧就隨即就將呢個關帝像就送走咗，咁即係你可以話係咁啱啦，喺送走咗之後大約1個禮拜到啦，應該唔夠1個禮拜。咁啊，喺佢哋嗰邊個車房啦，我哋所謂咩叫車房咧，就係話運輸組啦，咁負責揸警車嘅同事啊，嗰個部門咁樣啦。咁其中有一位同事咧，就佢平時都好健康啊，都有做下運動啊，咁啲個人好健康嘅。咁有一晚佢就同佢太太就去咗飲，咁啊突然之間咧就翻屋企嘅時候搭 lift 咧就喺個 lift 嗰度就暈低咗，咁咧之後就送咗醫院，就當然就死咗啦咁樣。咁啲同事就會覺得係真係咁啱啊，定係點咧？因為真係其實咁多年都冇乜特別嘢發生，但係隨即移走咗個關帝像之後咧，就有一件咁嘅事發生。跟住隔咗2-3日到啦，又另外有一位同事咧，都因為某啲原因，可能啲隱疾啦咁樣，亦都過咗身嘅。咁樣。就呢件事就成個警署都覺得即係好安心啦。咁啊，佢哋當然
我所知就佢哋可能私底下佢哋自己運輸組嗰邊嘅同事可能有做咗一啲儀式啊或者點樣啦。咁但係最終呢個警署我所知就最終都冇裝翻呢個關帝像嘅。係啦咁啊。咁唔知師傅你覺得呢件事又點睇呢？其實我覺得可能係巧合啫，即係你話關帝喺差館佢係坐鎮住差館，同埋就係講係正氣啊嘛。其實有時咪話江湖嘅朋友又拜差，係咯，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咩人都拜關帝？警察又拜關帝咧，成日有個傳聞就話哦，如果兩邊都求，兩邊可能有 function 嘅，咁究竟關帝幫邊個咧？其實係幫個真理同正義。關帝只會幫個真理同正義，即係假設差人而家將佢做嘢，佢係啱嘅，咁佢嗰個關帝梗係保佑佢啦。或者係江湖嘅朋友，其實我唔知江湖嘅朋友做嘢係啱定錯，但係可能佢某程度上喺嗰個 point 度係啱嘅。咁關帝係幫嗰個真理啊，邊個係真正講正義真理，佢就幫你咯，保佑你咯。明白。咁我哋今日頭先我哋講差館裏邊嘅傳聞差唔多，我哋咧下一節翻嚟，不如就講下查案嗰樣嘅傳聞啦。好。翻到嚟第二節嘅恐怖熱線啦，咁啱啱聽完咧，好多有喺警署入邊嘅一啲嘅靈異故事咧。咁當然啦，阿 June 做過咁多唔同嘅部門咧，一定有好多係 on feel，即係喺呢個實地經歷嘅恐怖故事，或者聽過好多嘅。咁不如我哋講一個巡警嘅故事先啦。嗱咁樣啦，咁我首先講一個咧，就唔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嚟嘅，咁就都係喺同事個口中口耳相傳啦。係啦咁樣。咁話說咧，當時咧就有一班男武子啦，即係 PTU 啦，咁佢哋就想去巡樓。咁因為有時佢哋都要做一個工作咧，就係話巡下啲大廈，通常係啲公共屋邨嘅咁啊，係咯，私人樓應該係唔巡得噶，私人樓唔得噶，通常都係啲公共屋邨，係啦咁啊，咁啊巡下啲公共屋邨啦，咁睇有冇啲咩事發生啊，會唔會有一啲偽君子啊、偽君子啊，或者啲爆竊案啊咁嗰啲啦咁啊，咁PTU 當時好似我記得就聽翻嚟就係翻緊係中間咁有一個 column 啦，一個 column 啦，咁我所講就係8個人啦，咁啊包括就係2個沙展就6個警員啦，咁就去掃秀茂坪某一個屋邨咯，某一座樓係啦，咁當時佢哋就掃到某一層樓嘅時候咧，有2個警察咧，就因為佢哋分開兩邊掃，就唔會話一班人掃嘅，咁係分開，可能你掃呢條樓梯，我掃嗰條樓梯啦。因為當時秀茂坪嘅個公屋咧，佢哋係一條長嘅走廊嘅，咁啊前後就頭尾2條樓梯嘅，咁可能中間都會有一層樓梯咁樣嘅，咁啊就分開嚟掃嘅，咁擺 pair 就2個咁樣掃啦，咁樣掃落去啦咁樣，咁我哋當掃到某一層樓嘅時候咧，就見其中有2個同事咧就見到有一個男人咧就喺佢哋走廊度行，咁佢哋就覺得好可疑啦。咁個男人即係無端端嘅成日喺度行，咁但係佢嘅當時係見到佢個背脊嘅，咁啊見唔到佢個樣，但係佢行得係比較特別啲嘅。咁佢哋就諗住咧就尾隨去啦，咁睇佢發生咩事啦咁樣。個男人咧就一路行一路行，咁個警員咧佢哋就見到佢咁，就諗住截停去，就話想查下身份證，問佢喺度發生咩事嘅咁樣。咁當佢哋想上前去截停呢一個男人嘅時候咧，就好奇怪，個男人就開始走。其實唔可以講走，係急步行得好快。咁我嗰2個同事就嗱臨跟住追啦咁樣，但係點追咧都追唔到呢個男人嘅。追極都追唔到。咁但係佢哋啲同事就話係咁叫話你唔好走，你唔好走。咁個男人就一路係咁行。咁啊到行到之後咧，咁佢哋行到一路追到之後。咁咧就一個佢哋所謂嘅掘頭路啦，因為我就冇上過秀茂坪嗰啲樓啊，咁佢話掘頭巷咁樣咧，其實一條樓梯落或者上咁樣嘅。咁啊當時佢見到就劫個男人就停咗喺個位，咁佢哋就索晒氣啦，咁佢咁樣追，咁就問個男人就話叫佢問喺度發生咩事啦，叫佢攞個身份證。咁呢個男人咧就停咗喺度，就問你係咪問我攞身份證？佢話係。當呢個男人擰住面嘅時候呢，嗰2個警察當堂喺度呆咗。點解呢？原來呢個男人呢係冇眼耳口鼻，係成塊面白嘅。嗰2個伙計當堂係真係嚇到成個係青晒。跟住後尾帶翻差館呢，其中一位同事就有啲唔係咁舒服啦，其後都送咗去醫院嘅。係啦，就係咁樣。咁但係咁當然係冇查到身份證噶啦，見到呢啲樣就查到點？咁但係佢有冇話佢嗰個實質
即係實體一個實體一個人咁啊，但係另外係成個人成塊面白色，但係日光日白嚟喎。都唔係係黃昏啊中間黃昏7-8點噶啦，我好驚啦！好彩你而家先話俾我聽啫，因為我以前婆婆係住喺秀茂坪，我以前我啱啱想講，我成日去嘅秀茂坪村以前，好彩我冇經歷過啲乜嘢啫，就係咁樣。咁我知阿洪師傅係咪有個喺梨木樹村啊？都係巡樓係嘛？好耐以前啊，係聽兩個客人講嘅，佢兩個客人咧嗰陣時就係又係做軍裝嘅，佢就係類似咁上下嘅，去梨木樹村啦，佢去掃樓嘅。咁樣佢掃下咧，佢就又係見到有一個嗰啲長走廊啊，有人好形跡可疑，咁佢當場係迎面嘅。其實嗰兩位警察先生咧，係同嗰個所謂佢哋認為嘅想調查嘅對象咧係迎面嚟嘅。咁嗰兩位警員梗係好有禮貌地截停佢啦。咁就問佢查身份證。咁嗰位先生亦都好合作㗎，我聽佢講係冇嘢嘅，照俾張身份證佢查。咁佢哋就要 check 機啊，剩啦。咁其實咧。通常係嗰陣時係啦，孖必有兩個警員噶嘛，有一個警員已經覺得唔係好對勁啦，因為望落去個人好似係怪怪地嘅，佢當日形容俾我聽，又噏唔出佢怪乜嘢，怪乜嘢佢噏唔出啦。咁咧一路查啦，咁查完之後 check 完機，咁冇問題啦，咁就交翻身份證俾佢，即係話佢唔該，咁大家就各有各嘅。咁個警員就繼續向前行嘅，但係因為我話佢迎面啊嘛，咁嗰位所謂嗰位市民啦，我叫佢做，咁佢就斜斜地身過嘅。當佢一斜身，嗰兩位警員係場係想急步跑啊？點解咧？因為佢斜身一轉過嚟咧，嗰個人係冇厚度嘅，即係好似而家你睇緊幻燈片一個紙人咁啊！即係個紙板人，即係可能你嗰個厚度只係得幾分，因為冇可能噶嘛。2D 即係好似即係手掌嘅橫切面咁樣嘅啫。即係正如一個正常人，就算你係一個細路仔，你都冇可能咁薄噶嘛。咁嗰兩個警員就已經講得難聽啲，叫做撞到啦，咁佢梗係急步走，正常一定急步走啦。即係佢雖然佢係差人，但係佢係一個人嚟嘅啫嘛。你見到呢啲人第一時間梗係走啦，咁就一路走，後尾佢就兩位就好唔舒服，後尾嚟向我哋求助咯。即係嗰個係親身經歷嗰個人。我想知道最尾其實有冇結果究竟點樣？其實最尾我哋即係 check 到佢咧，其實就唔係話個靈體有心觸犯佢，即係咁啱好似我哋成日講咧，聽收音機咧，其實大氣電波周圍都存在噶嘛。其實個人睇咗個收音機咁嘅，當你嗰個頻道啊，同嗰個靈體個頻道，其實每個靈體都有些少好似頻道咁嘅嘢噶。咁將你兩個磁場一 connect 到咧，咁你就好似個投射機啊，接收到佢嘅嘢，咁你咪放影像出嚟咯。有啲人，所以有啲人話成日話見到咩清裝啊，你好少聽見人話突然間見到講，咦有個蒙古嘅靈魂跑過，冇噶嘛？因為通常呢啲係我哋潛意識咁個投射出嚟，佢接到啦 ，connect 到啦，咁你個成日由細至大俾人嚇咧，可能靈界就係好似對清服嘅，咁你會見到嗰啲咩僵屍啊，什麼着晒清服，你好少見到個僵屍突然間着到好似成吉思汗咁樣跑過噶嘛，冇噶嘛，所以有陣時都係有。靈界即係一個腦電波，係一個心理投射咗個影像出嚟啫。但係我想問咧，頭先話其實嗰個紙板，我專稱個紙板人啦。紙板人咧，佢係有 check 身份證噶嘛？咁但係佢已經過身噶啦嘛，應該。唔知佢有冇過到身？咁但係佢 check 身份證係冇事。我想問 check 身份證知唔知嗰個人係咪過咗身噶啦？如果過咗身嘅身份證咧，佢其實你 check 唔到佢噶。即係佢你係冇 record 噶啦，佢會話呢個身份證冇 record 嘅，你就冇 record 咯，或者截住人啦，就唔知佢係做乜嘢 clear 咯。係可以係 clear 嘅，即係可以係冇特別犯罪 record 嘅。其實如果一個人佢有犯罪記錄咧，咁通常電台咧就會報一個曲咧，就叫 not wanted 嘅，係啦。咁或者如果譬如一個人佢冇犯罪記錄咧，咁佢個報出嚟個曲就係 clear 咯，咁其實就睇唔到究竟呢個人在生或者過世。淨係知佢有冇犯罪記錄嘅啫。係啦，clear 即係話呢個人係冇任何嘅犯罪記錄，就係咁樣啦。咁唔怪得啦，我就諗緊點解會 check 到身份證嘅咧？仲如果check 到身份證嘅話佢過世，我諗揸住身份證嗰位警員會好驚。係啊，真係過世企喺你面前，一係就拉咗佢，因為肯定係假嘅身份證。係啱，係啦，得兩個可能性嘅啫，我諗。咁阿鍾，你譬如做 EU 或者做其他部門嗰陣，有冇自己試過去啲案發現場咧？通常我想問咧，其實有冇即係一定就唔會係一啲一定要你做嘅宗教儀式㗎啦。咁但係有冇話啲前輩相傳，如果你真係去到兇案現場啦，你有啲咩一定要做或者一定唔可以做？有冇啲咁嘅即係嗰啲傳授落嚟嘅嘢嘅咧？咁我諗最重要就係唔好亂咁講嘢先啦。呢個係任何人都一定係啦。咁呢個一定唔可以亂咁講嘢先啦。同埋你真係抱住個心去幫佢啦。如果你抱住個心，你
即係覺得啊好厭惡或者點咧，其實當你處理單案件嘅時候咧，你會自然咧有啲係棘住嘅，真係唔信你嘅會係啦。咁其實你即係你話佢知唔知道你究竟想去幫佢啊，定係唔想幫佢？其實我相信佢哋會知咯。係啦，就係咁樣咯。咁或者我講翻一個我嗰時喺軍裝啦，啱啱出學堂啦，咁我嗰時就即係仲係年少無知啦，咁啊走去做一單嘅死人案件啊。咁就話有個婆婆咁就運咗喺屋，佢就屋即係發臭，咁啲鄰居去報警嘅。咁上到去之後咧，咁其實個屍體就已經發脹咗噶啦，咁樣。咁當時咧，咁我就自己一個人上去做，咁當時係早間啦，咁樣通常就自己一個人嘅啫，咁我就想去做嘅。咁上到去嘅時候，就已經一出呢邊就已經聞到嗰陣味道咁樣啦。咁但係當時我就未見到呢個屍體嘅時候有少少怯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同自己講，我係過去幫佢啦咁樣。咁當我去到嘅時候，咁由於我真係要掂個屍體，睇下佢會唔會身上有一啲財物啊，或者一啲傷勢啊，係比較會唔會有啲可疑嘅傷勢啊？咁講啦，咁要幫個 commander 啦，去幫手去做呢一樣嘢啦咁樣。當我等 commander 到場嘅時候咧，咁就因為已經明顯死亡，消防就唔會去救護車咧，唔係消防救護車咧，就唔會送去醫院噶啦，直接入黑箱車咁嘛，係啦，等黑箱車咁樣，咁就送個屍體離開嘅咁樣。咁當時咧，呢個婆婆個身嗰度咧就有一隻戒指，咁啊同埋有一隻手鐲、玉手鐲，同埋一隻金戒指，我記得。但係你都知，即係阿師傅都知啦，啲屍體發脹咗就拎唔到出嚟噶嘛。咁我當時我因為唔識做。真係見到係有少少怯嘅，咁我又唔識做，咁現場就好彩有一啲武功嗰啲我哋所講嗰啲伍作先生係啦，伍作先生啦咁啊喺度，咁佢見即我點都要掂噶啦，咁但係你要幫佢除咗落嚟，係啊，因為係屬於佢嘅財物，我要交翻俾佢屋企人。如果係屋企人嘅話，我要交翻俾佢哋噶嘛，係啦咁啊，咁我點除我都除唔到，同埋都即係你都知法上黐住都幾困難嘅，除出嚟都有一定難度。咁個伍作先生就見到就問啦。阿小妹仔，你第一次就話係啊咁講，佢話嗱你唔係咁樣做，我教你啦咁講。佢話嗱你同阿婆婆講話，你係警察，你過嚟幫佢嘅，將佢身上嘅嘢交翻俾佢屋企人，咁麻煩你幫我幫手啦咁樣。咁我當時都半信半疑嘅，咁我就試下講，我就心講，佢話你冇心講，你講出嚟，你講出聲咁樣。咁我咪照跟翻個伍作先生咁講啦，照講出聲。好奇怪。一除就除到啦，嗰隻手鐲亦都除到，好輕易除到出嚟。咁當然都係有少少啲肉咁黐住啦，係啦。但係係好易除，即係你話比想象中容易啦，應該就好順利咁除到隻戒指同埋佢隻肉鐲出嚟啦，咁樣咯，就係咁樣嘅。都幾奇怪啊嘛。其實就唔係咁奇怪嘅，因為其實如果你話死咗嘅先人啦，其實佢仲有個意識噶，即係好似我而家我就埋嚟搶你嘢啫嘛，你實同我死力掹住噶。係嘛？即係如果話其實唔係，我舉例下，我嚟揾阿 Nico， 我嚟掹你個眼鏡，你實唔俾我噶？我唔知你邊個，跟住話俾你，唔係啊，我 Ice 我識 Ice 噶，佢問你借我眼鏡，你咪好容易俾我咯。我都唔會俾你嘅，係啊，咁慘啊，係啊，跟住變咗同一個道理啫嘛。雖然佢係往一生啊，但係如果你係科學理論咧，佢有一個時間係未完全離世噶。但係你就算你假設你離世，呢個傳聞係好多噶嘛。通常係有啲警察啊去做嘢，佢係唔制嘅，係啊，有啲就話佢唔合眼啊嘛，有啲又佢會流緊眼淚噶嘛。咁有你話而家市面上話咩同佢揾溪錢呢？其實冇可能嘅。你話呢個警察點會大沓溪錢出嚟同你抹眼淚啫？咁你通常就同佢講聲，其實我係警察。你第一你表明咗身份，我係嚟幫你嘅，即係頭先我哋講咗啦，即係好似有啲醫護人員咁，我嚟幫你嘅。咁佢起碼假設個潛意識未死嘅，佢知道佢咪放鬆俾你咯。好，咁我哋聽一聽新聞先，等陣轉頭翻嚟繼續恐怖熱線。而家係凌晨3:12，第2個小時嘅恐怖熱線啊！直播室繼續有我同埋今日唔好講到嘢嘅 Ice， 係，仲有兩位嘉賓啦，就係洪師傅同埋佢嘅徒弟 June 嘅。Hello， 咁咧，其實咧，大家如果真係有任何嘅靈異嘅故事或者問題嘅話咧，都可以打俾我哋，就1834997，或者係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嗰度咧留言嘅。啱啱咧 Kumi 咧就留咗個言啊，佢就想問下 June 咧，其實係咪所有嘅警員受訓嘅時候都要上解剖堂嘅咧？嗱咁講啦，解剖堂呢樣啦，咁就首先就係話你一入警隊咧，就嗰啲督察啦，受訓嘅時候咧，佢哋有一堂咧就真係要去睇解剖嘅，係咁啊，只係限於督
察嗰啲去嘅啫。嗯咁你話普通我哋警員嗰啲咧，我哋就唔需要上嘅。喺初期受訓嘅時候，咁其後譬如到好似我之前咁樣啦，我以前就做過 CID 啦咁樣。咁當你要去做 CID 之前呢，咁你要受一個訓練嘅，咁叫做初級刑偵訓練啦。咁其中有一堂呢，就係真係要去嗰啲殮房，就真係去睇解剖啦。其實係等你哋認識下個程序，定係點樣咧？睇你認識下個程序啦。咁通常解剖嘅過程裏面呢，咁個法醫呢，咁就會將成個解剖嘅過程逐一呢就好清楚介紹，即係講解俾你聽。我做呢一 part，我係可以睇到啲乜嘢？咁譬如呢一個去解剖呢條屍體嘅時候，可能呢個屍體有一啲咩病痛或者一啲咩死亡嘅原因咧，可以喺解剖裏面咧，佢可以指到俾你睇咯。即係有啲咩瘀傷啊，或者咩勒傷啊，或者死，即係可能有啲死咗先受傷，還是係受傷而死啊嗰啲。係啦，佢哋都可以即係嗱，死咗先至受傷同受傷之後先死咧。咁呢個就要再去解剖之後，用一啲顯微鏡或者佢哋一啲特別嘅可能一啲器材啦，先嚟睇得清楚啦。但係你話好比較明顯啲嗰啲咧，咁佢基本上佢都可以講解到俾你聽嘅。所以就解答到阿 Kumi 嘅問題啦。咁我哋入翻我哋嘅正題先，啱啱講到一啲嘅，啱啱有嗰個好有興趣就係話阿 June 頭先話啦，佢幫個婆婆除戒指，過身嘅婆婆咁樣同佢講咗一聲，我哋警察嚟幫你嘅，咁就唔知點解啦。咁除戒指嘅過程就好順利。咁阿 June 你心裏邊有冇一啲嘅印象或者聽翻嚟一啲故事咧，都係好似冥冥中有啲幫助，令到嗰件案可以破得順利啲咁樣嘅咧？都有嘅。咁咁樣講啦，咁我就都聽到有一個咧，警隊嗰度都有一個傳聞嘅，就話響大約03-04年度啦，咁喺新界嗰邊呢，咁就有一單姦殺案。咁事緣就係點呢？就有一日個爸爸咁，因為個女呢，嗰個乖女嚟嘅，咁啊就即係平時佢翻屋企嘅時間呢，即係見唔到佢，咁佢就走咗去報案室度報警啦咁樣。咁當時個警員呢，就話即係其實當佢係失蹤人口，因為其實冇翻屋企可能係幾個鐘嘅啫，咁就當咗佢失蹤人口咁樣處理嘅咁樣。咁個爸爸就咁好啦，咁啊翻到屋企，咁過咗2日到啦，爸爸就瞓覺就發夢，就夢見個女就同佢講就話：爸爸，我好凍，我而家喺一個好黑好濕嘅地方，咁嗰度呢係一條村裏面呢，有一個水塘仔嘅，咁佢有講到佢嗰條咩村，咁嗰度附近有一個水塘仔，好細個，你喺嗰度揾我啊咁講，咁跟住爸爸就扎醒咗，跟住佢就去咗差館就同翻報案室嗰啲同事講翻呢件事啦咁樣，咁報案室嗰啲同事聽到之後呢，就個職都要去處理噶嘛，咁啊通知翻佢嘅 commander， 咁啊跟住就call 咗一啲消防嘅蛙人啦，咁啊走去幫手睇下，真係佢所講嗰條村啦，咁啊去到嗰度呢，就真係有呢條村，亦都有呢一個佢所講嘅水塘。咁當消防去到嘅時候，就真係見到一條浮屍，一個赤裸嘅女屍體浮咗，已經喺水面㗎啦，即係見到浮咗喺度嘅，係啦，見到咁就冇着衫褲嘅咁樣。咁跟住咁跟住你要去打拿翻佢上嚟啦。咁但係咧點咧都打拿唔到條屍翻嚟，好似即係下面好似有啲嘢棘住啊。咁啲蛙人咧就當然就落去睇下水底會唔會真係可能有啲嘢棘住咗，綁救員啊或者嗰啲係啦咁樣。但係佢哋睇亦都冇。咁但係因為開始已經入黑啦，咁所以就變咗就個工作就停咗喺度。咁冇辦法啦，咁啊因為真係撈唔到啊嘛，咁跟住之後嗰一晚，個爸爸翻到去呢，個女即個報夢翻俾佢聽，就話我而家好凍，你可唔可以攞啲衫俾我？同埋你因為我有一班男人喺度，我覺得好怕醜啊，我唔想俾啲男人見到我赤裸咁嘅樣。咁啊，爸爸之後呢，就即刻去報案室啦，咁啊同翻啲同事講就話即係我個女又報夢翻咁樣俾我知咁樣，咁跟住啲同事就再繼續同啲灣人去搜啦，咁啊帶埋啲衫去報案室嘅。咁當消防去翻嗰個地方之後，就將嗰個屍體呢，就將件衫鋪住咗去，即係冚住佢。咁但係好輕易就將個屍體就拿咗翻起上嚟啦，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單案亦都破咗嘅。我想問翻阿 June 呢，其實有陣時去報案，我哋可能話發夢見到，咁你哋會點樣處理？因為呢啲未必落得保噶嘛。
我哋就唔會話真係話去發夢去報夢一啲嘅，咁我話提供即係只會係好手線索啦，就輕下提供啲線索，話呢個人，譬如好似就先頭我講嗰單 case 話佢即係話司儀，即係可能講話個女可能成日都喺度出現嘅，咁有機會喺嗰度，即係可能用另一個方法去演繹咯。係，即係你哋會 take action 嘅，只不過可能喺落簿嘅時候就避重就輕。係啦，咁因為呢啲你落咗落去，咁如果你俾啲上頭見到，真係。因為太唔科學啦，件事係啦，即係會點解你會咁落啊？因為每一日啲上級咧都會去睇翻每一日嗰啲報案嗰個內容嘅，係啦，就咁樣咯。咁啊，洪師傅，你覺得呢啲係嗰個爸爸嘅感應啊，定還是其實嗰個靈魂真係有機會向佢最親嘅人求助嘅咧？兩樣都會啦，同埋佢始終係冤案啊嘛，同埋頭先阿 Jo 都講咗啦，佢係一個乖女嚟噶嘛，即係佢一定會死不瞑目啦。因為唔係佢，因為佢犯錯啊嘛，佢係受到嗰個叫不幸嘅遭遇啊嘛，咁佢個腦電波同埋叫做向親人求助一定會，或者可能佢因為如果佢可能結咗婚，亦都會向老公求助，因為你成日接觸佢啊嘛，你冇可能同屋企人冇溝通噶嘛，好少，咁你即係平時你嗰個腦電波同埋好近噶嘛，同埋你哋叫做有血緣關係啊嘛，咁啊一定係向佢求助，同埋佢都係講得難聽少少啦，死不瞑目啊嘛。但係有冇時間啊？有啲機會係嗰個親人自己可能太掛念過，可能失咗蹤嘅親人，自己幻想出嚟，又會唔會有機會咧？呢個唔排除，但係你話去唔去到嘅咁準確咧？咁就呢個係一個疑問咯。因為佢連邊條村都講明。係你話唔排除頭先阿 Nico 講嘅嘢嘅，會唔會過分思念去諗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唔排除嘅，係有可能嘅。但係喺好多嘅實例上邊啦，都係出現過呢啲咁嘅 case 嘅。試過有一次就係話個親人係行船啊，冇咗嗰個過咗身啊，但係個香港其實連間公司都未報佢嘅死訊啊，但係嗰個親人已經幾晚夢中 sense 到呢樣嘢啦，咁所以佢打去公司求助，即係問，即係詢問啊，點解係咪我即係屋企人有事啊？咁佢個公司答佢，咦，我哋都未話俾你聽，我哋都係啱啱收到消息嘅啫。咁你話有冇情況會咁巧合咧？就另外一樣嘢啦。我都曾經聽過一個喺台灣嘅50-60歲嘅一對子弟啦，類似呢啲咁樣，唔係又唔係報夢嘅。咁佢哋咧就去咗有一日朝頭早7點零鐘就去咗一個山度，諗住去睇風景咁樣嘅啫。咁佢哋揸咗車去嘅，咁啊拍咗喺一個叫瞭望台嘅停車場咁啦，咁我哋落咗車，咁就諗住離開架車，咁就再睇下風景嘅，咁就連門都未閂，車門都未閂，咁就見到一班人行落山咧，咁佢哋又跟住行落山，咁啊行咗，佢哋覺得係幾分鐘，擰翻轉頭啦，發覺啲人群唔見晒。跟住望一望個錶，已經係3-4個鐘頭後嘅事。咁同埋調翻轉頭望咧，本身係有路行落嚟嘅，調翻轉頭望乜都冇，冇小路，乜都冇嘅，只有四方八面都係樹林咯。咁跟住之後，佢哋總共失蹤咗6日5夜。哇，咁犀利！係啦，跟住之後佢哋屋企人失蹤咗2日，已經開始報警啦。一定啦。係啦，佢哋知道佢哋上咗呢個山嘅，咁佢就啲差人就去到嗰個停車場。發覺唔見咗佢哋架車，咁我就諗住即係覺得冇咁簡單啊件事，佢哋就可能係覺得有啲會唔會謀殺啊，或者唔知咩點樣失蹤，碌咗車啊，碌咗山啊，係啦，跟住之後就地氈式搜索佢哋，咁搜索咗好多日啊，真係沿住呢一個停車場咁樣行落去，搜索咗好耐都見唔到佢哋。咁啊最尾冇辦法之下呢，佢屋企人就揾咗個師傅，個師傅就同佢哋講話，即係可能係做咗一啲法事，咁佢就見到佢哋係安全嘅。咁同埋見到佢哋藏身嘅位置，咁而佢哋嘅位置呢係好奇怪，係一個佢哋冇可能去到嘅另外一個山頭。明白。係啊，講緊可能要經過懸崖啊、瀑布啊咁樣樣。咁就問翻佢哋啦，即係最尾又揾翻佢哋嘅。咁佢哋真係以佢哋咁嘅年紀，其實佢哋都唔知究竟發生咩事，亦都唔知點解會經歷咗咁遠嘅路程去到嗰度，因為佢哋一直諗住翻轉頭去翻嗰個停車場，但係一直都揾唔到，佢哋選擇放棄咗原路，就向下行啦。原來係啦，跟住係啦，佢哋就係以呢個師傅畫咗嗰個地圖，而揾翻佢哋呢兩子弟咯。
咁但係我比較想知阿張有冇聽過一啲咧，即係譬如今次嗰個姦殺案嗰受害者啦，就係話咗俾爸爸知佢喺邊度啦。有冇啲係可以俾到 hint 個兇手嘅咧？即係邊個係兇手嘅咧？直情有冇聽過一啲 case？你講係呢一單 case，即係唔係呢一單，即係同其他 case 係可能會我哋啲警察可能茫無頭緒，唔知呢單案嘅兇手係點樣啦。咁但係突然間有可能唔知個受害者親人發夢就話原來係一個男人嚟嘅，或者5-6尺高咁樣，即係俾到一啲 hint 去揾破案嘅咧，幫到佢。其實我深信有嘅，但係你都知警隊入面呢，有時一啲冇辦法解釋一啲案件啦，咁佢哋都會擺一個叫X-file、secret file， 即係嗰啲秘密秘密檔案嘅，係一啲破唔到嘅，我哋所講嘅懸案啦。咁佢哋都會擺喺一個咁嘅 file 入面咯。就可能外人就未必咁容易知道係嗰啲 secret file 嚟嘅點樣。即係呢個都係我聽啲老前輩咁講。真係有啲咁嘅嘢嘅。聽翻啲老前輩出嚟話係咪真係有咧？咁我就冇真係去證實啦。咁一啲老前輩講翻出嚟，即係個傳聞啦，嗬。係啦，就係咁樣。有啲因為其實警方都有啲未破到案嘅懸案都幾多。咁樣咯。我知阿 June，你除咗頭先嗰一單，有單係你親身經歷，一年一日中2次嘅案嘅喎。新年期間，仲要係新年，差唔多啦。我哋就1個月就新年啦。咁當時大約係6年前到啦。咁當時我印象中好似係響 EU 嗰度衝鋒隊啊。唔係6年，都差唔多10年啦。咁衝鋒隊嗰度，咁當時係大約係年初4。咁翻緊都係夜尾啦，咁樣翻夜尾。咁當時大約1點鐘，咁我就接報咗一單空中飛人嘅案件啦，即係所謂跳樓啦。咁嗰單就做完之後，咁我就將架車呢就擺咗喺某一個屋村嘅某一棟樓嘅樓下。咁因為我哋做完某一單案件，我哋都要落翻簿嘅，寫翻個案件嘅詳情嘅。咁喺嗰時候，大約我哋寫咗15分鐘，即係做完啦，第一單已經。係啊，做完啦。咁將架車泊咗喺嗰個地方嘅時候咧，大約做咗15至20分鐘啦。咁就收到電台咧，咁有另一個 call， 都係做一單空中飛人。咁正個地點就係我哋泊架車嘅隔離嗰棟大廈嗰度啦。直情係距離都唔，即係同一個屋苑嚟嘅。唔係另一個屋苑嚟嘅，但係就喺隔離嘅啫。直情我哋架車泊呢度，咁相距我諗都10米到嘅咋。咁你哋有冇聽到啊？其實我哋其實好通常如果有嘢跌咗落地或者跌落地下好大聲嘅聲響噶嘛，咁你都諗當時過年啲都比較凍啦，咁都會開少少窗咁樣，都唔會太焗啦，咁冇可能就聽唔到嘅。同埋當時係夜晚更加冇可能。咁就話有一個女仔就跌咗落個平台嗰度，咁就係因為一個保安員啦，咁就聽咗聲巨響，咁但係我哋成車人都聽唔到嘅，咁跟住我哋就知道係喺嗰度啦，咁去做啦咁樣。當上到去個平台嘅時候咧，咁當然啦，咁個女仔都已經好明顯就死亡噶啦。咁當時消防啊嗰啲都已經到咗場啊咁樣，咁軍裝都有同事到咗場嘅。咁我哋 EU 嗰度咧就負責去揾翻個叫所謂嘅 jumping point。咁所謂就係話，當一個人去跳樓嘅時候，佢一定有一個地方跳落嚟，我哋就要揾翻嗰個去跳樓嗰個地方啦。所謂咁我哋就我記得嗰個大廈就大約有40層樓都40層樓高左右啦咁樣。咁我哋掃樓咧就由頂就掃翻落嚟。咁點樣去睇一個估計個 jumping point 上邊呢？就係睇嗰個屍體個着陸點啦，去估計佢嗰個大致上佢係喺邊一個位置跳落嚟啦，就針對翻嗰2個位嘅咁樣。咁我哋當時就搭 lift 上去，我有個同事呢，就一入到個大廈嘅時候呢，咁佢就話：我可唔可以唔入？我話咩事？佢話我唔想入去。我話唔得，一定要入。咁樣，咁我哋真係嘅，因為你成天去做都有得話唔入去嘅，因為即係佢事後同我講翻嘅，咁佢就我話唔得，一定要入，因為當時嗰個大係 Y 字形嘅，Y 字形就係即係公屋三樓就每一個即係每一條走廊就有一條樓梯，咁我哋3個人呢，就要每人負責掃一條，就由頂掃落去嘅。咁雖然我係女仔，咁我都要自己去掃一條樓梯嘅，冇辦法咁樣。咁搭到 lift 出去嘅時候呢，咁我哋就真係逐層逐層去掃落去，包括埋個電梯大堂都要一齊出嚟睇。因為點解呢？通常啲電梯大堂就會有一個綠色嘅膠嘅垃圾桶喺度噶嘛，咁係俾啲居民去
抌啲垃圾抌喺度嘅。嗯咁而家好多都係咁。咁我哋就好奇怪，就由40樓一路掃到地下，每一層樓我哋都見到個垃圾桶都係擺喺個電梯大堂度，而每一個通常 lift 口咧都會有一啲欄杆啊咁喺度噶嘛。咁我哋亦都睇過咧，嗰度冇任何嘅鞋印啊。或者腳印或者啲手，因為通常嗰啲地方唔會有人掂嘅，積咗好多塵嘅。應該就有個空就係係啦，就好明顯會有個空噶嘛。咁我哋個個睇都冇，嗱我睇冇啦，咁我就唔知我同事有冇啦。咁佢都話冇嘅。咁但係個垃圾桶就好明顯，大家一定就睇到個垃圾桶咧，就喺每一層樓嘅電梯大堂嗰度噶啦。咁我哋就話冇可能揾唔到嘅喎，咁唔通佢喺屋企入面跳落嚟嘅咁樣？咁佢就針對翻響，因為通常就公屋就2個單位之後就會有一個粒位咁或者一個欄杆咁，可能俾啲人擺一啲雜物，或者有啲我見到有啲人都會晾衫啦嚇，咁嗰啲都睇埋都冇，咁好奇怪，咁我就話唔得，一定要再掃過，咁啊再掃，咁但係咧我唔知點解咧，當時掃樓嘅時候咧，其實個人係寒噶，好似有人推緊你去做一啲嘢，即係個感覺嚇。咁我另外嗰個同事話唔肯上樓嗰個咧，都話都有個咁嘅感覺。佢話我可唔可以同你一齊掃樓？我話咁冇緊要啦。咁你驚我咪同你一齊去掃咯，掃2條樓梯咯。咁另外個拍檔，另外一個咧就佢自己掃咯咁樣。咁但係我就話唔好由頭掃翻落嚟啦。我哋喺某一層樓開始掃落去啦。我話即係我自己我個感覺就覺得係喺某一層樓之下先至有機會，唔會咁頂掃來，因為其實你睇翻嗰個屍體咧，去落到地嗰下嗰個形狀，你大約估計到，即如果你有幾高跌落嚟，係啦，有啲經驗，尤其是消防嗰啲咧，佢哋有時都會估到，喂你或者你幾多樓開始掃可能會像樣啲咁樣。咁我哋跟住就我當時我就同佢講話，我哋由20樓開始掃落去啦咁樣。咁佢話一層樓，我話係啊，一半啦咁樣。當我哋喺20樓出 lift 嘅時候咧，我就即我就同個同事喺度講，我就話我哋咧不如去試下同嗰個女仔去試下講嘢，因為其實就咁講嘅，就話我哋係想幫你通知翻你屋企人你呢一件事，咁你幫下我哋啦。我都係真係咁講。咁於是咧跟住之後到掃咗3層樓，我記得係17樓。咁突然之間呢，個人係鬆咗噶。我點解呢？就其中有一個單位有個阿伯走咗出嚟，咁佢當時係着住一個保安員嘅褸。咁我就以為佢係保安員啦。其實我都俾佢嚇一嚇。咁我就話：阿伯，你巡樓啊？咁佢話：係啊。咁講。跟住話：我揾我個女啊。咁講。咁我就話：你揾你個女？我話你住邊個單位㗎？咁講。佢話：我就住嗰個單位啦。咁我哋就即係我個同事就話：喂，你過嚟睇下，咁我咩事？個垃圾桶點解打橫擺咗喺呢一個欄杆嗰度？即係個電梯大堂，即係我先頭都講話，每個電梯大堂都見到個垃圾桶係擺咗個 lift 出面噶嘛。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咩原因啦？咁我哋見到咧，嗰個垃圾桶咧係打側就放咗個欄杆嘅下面，即係側邊。而當時個欄杆上面亦都有講嗰啲手印，同埋亦個垃圾桶上面亦都有個腳印，唔係鞋印，係腳印。因為當時嗰個死者咧係冇着鞋嘅，咁樣咁我哋就覺得有時候有啲嘢就係一啲你可以講話一啲比較靈異啲嘅嘢咯，咁樣。正如我先頭好早嗰時都講啦，就係話你抱住個心去幫佢，同佢試下溝通咁樣咯，會好咯，就會容易啲有個 connection 啦。係啦。咁我想問咧，師傅其實咧，即係譬如呢啲跳樓啦，其實佢哋會唔會啲靈體唔知自己已經過身嘅？即係雖然佢自己主動去跳嘅，我當係主動去跳先啦。係咁，第一啦嚇，跳樓呢啲輕生嘅嘢唔啱啊，唔好做。通常坊間已經講得好多噶啦，逢親往生嘅人，佢係不停咁樣去循環呢個動作噶嘛。同埋嗱，回應翻頭先阿尊講嘅嘢，點解佢會同佢講完之後，佢爸爸又會出現，又同埋可以揾到嗰個兇案現場呢？因為好多呢人據我哋嘅資料統計呢，佢輕生嗰時呢係一時衝動啊，但係其實當佢跳落去，其實佢係後悔噶，佢個靈體係想辦法係揾嗰啲求助嘅人，當然啦，唔係消防係差人噶啦，咁佢就會個差人既然表明咗身份，因為佢死咗之後，佢自己好迷茫，佢唔知你係差人定咩噶嘛。因為佢嗰剎那，就算而家一個正常人突然間個精神崩潰，有個人埋嚟話俾你聽，喂，我想幫你，你都會好驚噶嘛。但係
突然間會有個人行埋嚟，表明身份就其實我係差人，我想幫你嘅。佢嗰剎那，佢係未 confirm 自己死噶嘛，咁佢咪幫你去揾到個線索去通知佢屋企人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都有機會會㗎，因為好多個其實據我哋所知啦嚇，佢過咗身之後咧，多數99% 咧都會好後悔嘅，即係因為你自殺嗰下係衝動嘅啫嘛。咁而家佢知道有個人嚟幫我想通知屋企人，其實我已經過咗身㗎啦。其實好多 case， 點解話好似頭先阿尊話齋，點解我行埋去同佢講我係差人啊，我想幫你通知屋企人。嗱，你講完呢句嘢，多數係揾到嗰個屋企人出嚟㗎，因為佢係一時衝動。真係佢屋企人嚟嘅，佢爸爸嚟嘅。即我唔係保安員嚟。佢個背景都比較慘嘅。嗰個女仔自己就有精神病都好多年㗎啦。係啦，咁啊最近一次睇醫生呢，就應該係佢出事之前3日到啦。係啦，咁樣咯。但係點解佢爸爸會着住保安員嘅衫出現嘅？咁啱，佢爸爸係做保安嘅。係啦。如果係你着件背心短褲，可能阿 June 都唔問佢啦，即係以為佢阿伯行過啫嘛。都會問，因為你好少嗰個時間會有個老人家出嚟，就係佢嘅眼神係比較迷茫㗎，即係好似揾緊嘢咁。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哋就掛住真係去揾個 jumping point，咁所以都係咁啱就見到個阿伯就響佢嗰個單位咁過出嚟，咁樣見到咯。但係佢係當其時係on duty 做緊保安，唔係咁啱着件褸啫。係因為個保安衣褸佢比較厚，咁當時就凍啦，係啦，咁佢要出嚟揾佢個女，咁所以真係攞係笠住咁樣，就係咁樣咯，就俾阿 June 撞到啦。咁但係其實之前係咪睇漏眼呢？會唔會係因為你之前第一次巡已經巡過晒，係冇垃圾桶冇移過去冇成噶嘛？因為垃圾桶係擺喺正個 lift 嘅彈堂中間噶嘛。咁我間移咗過去。直情係咁 Y 字嚟3條樓梯，我哋直情3個一齊走入個電梯大堂嗰度中間嘅，咁所以第一次見就喺中間嘅。每一次見都係喺中間，咁冇理由3個都會睇漏眼咯。第二次去到就移咗去個欄杆邊度，喺個側邊打橫咗去。即係你哋巡嘅時候係同步噶嘛？即係例如一齊話落10樓就10樓，一齊落9樓就9樓咁樣嘅。咁就喺大堂嗰度就相遇翻，咁跟住再行翻出去再掃咁樣嘅。我哋不如唞一陣先，我哋晏啲最後一節嘅恐怖熱線繼續等阿 June 講佢啲經歷啊。好。翻嚟最後一節嘅恐怖熱線啦，咁頭先咧講咗好多一啲嘅案件上面嘅靈異嘅事啦，咁我知咧其實喺交通上面咧，尤其是香港咁繁忙嘅交通啦，都有好多唔同嘅靈異事件。嗱，咁比較出名嘅就係前排啦，加士居道橋有呢個紅衣女鬼啦，我住喺加士居道附近嘅，搞到我成日翻屋企都好驚。咁我問阿 June 有冇聽聞過呢件事呢？有啊，咁亦都睇過個片段嘅，咁但係就即係呢度想澄清翻呢件事啦，咁樣。咁其實呢件事呢，就唔係話一啲咩靈異嘅事件，咁其實當時嘅電台啦，所謂999 call 啦，我哋所講係真係收到好多人呢，就去報警，就話有一個着紅色衫嘅女人呢，就喺呢個加士居道天橋嗰度呢，就行緊。係啦，即係佢哋見到係女人嚟嘅，但係係啦吓，咁係着住件紅色，即係驚撞到佢而報警啦。總之佢就話喺個天橋度行緊啦咁樣，咁跟住就當然之後就有啲同事去啦，咁去到現場，其實呢一名女子咧，其實係有啲精神病嘅。佢真係喺度行緊，係啦，咁啊真係有啲精神病，咁事後咧就送咗去醫院咁樣嘅，咁樣咯。咁呢個唔靈異，係所以有陣時咧唔係所有嘢都咁靈異。係啦，咁有時有啲以一啲科學啲嘅角度，或者真係睇翻求真嘅話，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咧，我聽嗰個傳聞啊，呢個傳聞咧係我朋友前幾日，因為佢知道做呢個節目，特登講俾我聽嘅。佢就話有一位警察嘅朋友同佢講嘅，咁就話咧佢就有一個當係男士啦，佢冇講男定女啦。咁因為好 brief 嘅啫個故仔，咁就話佢喺吐露港嗰度飛車，即係唔好話飛車啦，揸快咗啦。咁咧突然間有個交通警咧就截停咗佢，咁我就心諗，哎呀，咁就要抄罰單啦咁樣啦。咁跟住咧，點知交通警同佢講咧就話我而家啱啱抄晒啦啲罰單，咁我俾個警員編號你自己記住去交錢啊！如果唔係咧就告你噶啦咁樣，我攞簿噶啦咁樣，咁啊跟住就走咗啦，佢就走咗啦。咁呢位嘅市民又好乖，佢真係去諗住交錢，點知佢交錢 show 俾人睇話，有個咁嘅警員邊日抄咗我罰單，我而家嚟交錢咁樣。跟住點知咧啲人就話，咁跟住咧啲人就打發咗佢走啦。
咁點解咧？原來因為咧嗰啲人一 check 咧，呢一位警員咧喺即係聲稱抄佢牌之前嗰幾日咧已經過身㗎啦。好盡責喎，真係。係啦，好盡責，同埋嗰位市民都非常之誠實嘅，係啊，好好嘅市民。但係其實想問翻阿 June，其實會唔會有警察係冇帶嗰本簿咧？告票啊！如果你講話超速就一定唔會啦。如果佢講話佢係交通警係嘛？如果交通警就更加唔會咯。哦，係啦，會唔會有人冒警咧？咁樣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會有人冒警是但噏個 number 俾佢。市民都好老實，好誠實。係啊，我覺得呢都老實嘅，即係當一個唔靈異嘅故仔聽下先。我都係聽翻嚟嘅，因為緩和氣氛啊。好，咁阿 June 你有冇啲關於交通嘅靈異故事咧？都有嘅，咁其實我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咧，大約我諗喺93年到差唔多20年前，屯門公路咧，咁當時就話影快相，咁就交通嗰度衝咗個快相出嚟咧，就話喺個相嘅右下角有一個類似靈體嘅阿婆嘅，聽過啦，呢個好有冇印象？上次我哋有聽眾 po 翻張相出嚟，真係㗎，係啊，我過去睇咁樣，咁就當然啦，有啲人就話咁啱個阿婆咧就喺嗰個屯門公路嗰度執紙皮咁樣，咁但係就我自己都睇過嗰張相嘅，咁我即係當時新聞都鬧得熱烘烘咁樣啦，咁樣咁都睇過，咁我都深信有呢件事發生，因為屯門公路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咁都好多交通意外啦。咁當然嗰度話會唔會有好多亡靈或者所謂嘅冤靈啦？咁即係點講咧？都有機會係啦，浮遊咧嗰度係啦。咁即係揾到地方去啊，咁即係喺嗰度浮遊，咁都唔出奇咯。咁樣咁呢件事亦都係擺咗一個絕密嘅檔啊！我啱啱俾人呢個張相，做乜嘢咁嘅反應？突然間拍我，然後俾張相我睇啊！嗰時好多週刊嘅封面啊嘛，嗰時新聞仲有頭條啊！你做乜無啦啦拍我？你話唔使，我咪轉頭俾你睇下。呢段新聞都係頭條嚟嘅，係啦。其實我嗰陣係冇睇過，我想講咧，我以為另外一張相嚟。我都一直以為另外一張嚟。另外一張係藍藍綠色嘅，冇咁清楚㗎。我記得。係啊，但係我係啦，因為我啱頭先諗以為呢個呢，所以咧睇俾我睇呢個，我咪好驚咯。我未見過呢張相，突然間發現自己係啊，就係呢張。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就大約喺97年啦，喺新界北嘅交通嗰度啦，咁當時咧就喺屯門公路近小欖嗰度咧就 set 個影快相嗰啲啊，咁就通常影快相就喺某一個地方就會 set 個相機或者一個所謂嘅雷射槍啦，咁啊前面就一段距離度咧就會 set 咗一啲路障去截車嘅，咁當時新界北交通嗰啲同事咧就用當時就雷射槍啦，就影到有一架紅色嘅私家車就好快好超速，咁就經過，咁當然個雷射槍亦都閃咗下，係啦 scan 到啦，咁啊佢哋就通知翻前面路障嗰班同事就去截車，咁係啦抄去，但係好奇怪一樣嘢就係話嗰班同事就即係等極都等唔到啊，咁就用翻個通訊機咧就通知翻影相即係前面嗰班同事就話仲未見到個紅色車，叫佢俾多一次車牌號碼，因為驚可能自己聽錯啊嘛，咁樣咁跟住照講翻出嚟啦，冇錯啊，其實都係嗰架啦，但係佢哋等咗好耐都等唔到，咁於是者冇辦法，真係唔知去咗邊，因為你知屯門公路一條直路冇地方去走噶啦嘛，咁啊之後就做完之後就收隊啦，咁啊呢件事後尾佢哋再翻查翻，再 check 翻呢架車咧，原來呢架車咧喺幾個月之前呢，就因為一啲交通意外咧就車毀人亡咗嘅，係啦，咁呢個就佢哋嗰邊嘅交通都傳得都幾熱烘烘，係啦。咦，我都印象中有一個，唔記得有冇同大家分享過啦。咁啊，再講多次啦，如果有嘅話，咁就又係追緊一架超速嘅車。咁啊，好耐之前嘅啦，嗰陣時呢啲公路冇咁多所謂嘅閉路電視咁樣噶嘛。咁佢哋就一路追，咁佢 call 上台，咁佢就而家追緊一架超速嘅車輛咁樣啦。咁佢追咗好耐噶咯，咁啊之後呢。就台就打翻俾佢，同佢講話你唔好再追啦。跟住佢話吓，點解啊？佢話我哋喺啲機度，因為佢雖然好耐之前係冇咁多機，但係都總會有啲站係有機嘅。佢話我喺啲機度見到你追嗰架係紙紮車嚟噶。哦，幾耐之前啊？我想問你，好似聽人講過自己係啦，但係恐怖啊！自己追住係紙紮車啊！佢通常曾經我
聽過啦，好多人都係報見嗰啲紙紮車噶嘛，好多嘅，係啊唔出我有幾個客都同我講過噶，咁可能我有啲客喺度同我講笑啦，但係睇佢個形式同個氣息咧，絕對唔似講笑咯。同埋即係佢哋揸車見過。係啊，佢揸車，佢又試過有次嗰陣時就冇話咁多藍牙啊，架車裏邊可以你直頭撳電話，你個軚盤駁到嗰啲咧冇嘅，咁佢哋停埋一邊即刻打咯。哇，唔係喎，師傅，我頭先見到架紙紮車喺我前邊，即係其實佢個普通人嚟嘅啫，即係揸車翻去佢哋嗰啲住個嗰啲 apartment 去到，即係見到話前面有紙紮車，我最初聽佢話唔好玩啊，點會三更半夜有紙紮車行啊？但係聽下，一個又咁講，兩個咁講，我聽過起碼4-5次噶啦。好似我早排都好似聽過話西貢都好似見到。哦，係啊，係好似係咪橋底定邊度咧？因為轉彎位嚟，我記得。係啦，好似一個 round。唔係，其實你見到紙紮車擺喺度就唔出奇嘅，即係可能有人想化寶啫。但係你見到個紙紮車喺公路行緊就好風吹過咯，你諗下，佢係快過架警車好多咯。咁啊就係咁先驚啊嘛！你就咁擺到一啲都唔出奇，可能佢化寶啫。你突然間個紙紮車會快過架正常架車，邊有可能？咦，我有另外一個類似又係咁樣嘅，呢個就啱啱我上次咪去馬來西亞嘅。咁我有個馬來西亞嘅朋友同我講嘅，咁佢就事發都係馬來西亞啦。咁我話有一次，咁佢就揸緊架車，又喺高速公路。咁啊，當其時佢車上面都有另外2個朋友嘅，總共3個人。咁佢就話一路揸車一路揸車，咁佢就見到隔離有個阿伯踩緊單車，好 make sure 佢係踩緊單車，因為佢見到佢隻腳喐嘅。佢話跟住踩緊單車係好高速地快過佢架車。經過咗，甚至你見唔到佢個尾啦，即係已經快到車尾燈都見唔到。係啦，所謂嘅車尾燈雖然冇燈啊，單車。跟住之後呢，佢覺得好懷疑，跟住之後佢就將佢自己嘅車停埋咗一邊。咁佢就問佢啲朋友：你哋有冇見到同一樣嘅嘢？跟住3個都講同一句說話，就係都見到阿伯踩緊單車，同埋佢係戴住一頂好大嘅草帽。咁你哋有冇諗過呢個科學嘅原理？如果佢好高速地踩緊單車，同埋戴住個草帽，應該會飛走噶嘛？拍戲先會有佢唱。係啦，佢頂草帽係原封不動喺佢個頭度，但係佢架單車好快咁經過。佢頂草帽冇帶住條繩啊，即係箍姐好似嗰啲點講啊？啲禮儀兵咧，佢咪打仗咪有條繩，或者啲漁民咧，係咪有條繩喺度嘅？係啦。但係如果你快過一架車，我諗你有條繩嘅都唔係好大概，架車飛走咗係嘛？時速快唔快嘅先？係咪50公里先？唔係行緊高速公路啊！哦，高速公路過百㗎咯，過百。咁我應該係車手嚟咯，如果唔係應該唔會咁快。就奧運冠軍啦呢個。係啊，呢個佢係3個人同時見到同一個影像，跟住之後大家都驚得就係將架車泊埋喺一邊，考慮咗好耐，calm down咗3個人嘅心情，跟住之後先再咁揸車咯。其實師傅，我想問下咧，其實有冇啲，譬如話屯門公路好多車禍噶嘛？咁究竟咧咁多車禍嘅地方，已經點樣做法事先至可以令嗰個地方冇咁多呢啲嘅可能冤靈喺度嘅？其實如果去到咁即係長期咁多靈體啊，要做一場好大型嘅法事咯。即係你話就咁話，可能1-2日未必得咯。因為你就算我講過啦，你超度佢未必俾你。你話我超度我未必走噶嘛。同埋佢唔會，即係唔好太過人性化，啲靈體唔會突然間全部聚集晒喺個同一個地方聽你做法事噶嘛，因為佢哋會佈喺唔同嘅地方噶嘛，即係變咗好似頭先踩單車個 case 啦，咁佢踩單車走咗啦，咁你未必可以超度到佢噶嘛。師傅，咁我所知咧，屯門公路咧，其實佢哋每隔一段路都會有個南無阿彌陀佛嘅石碑喺度。咁其實如果即係嗰啲公路佢哋安咗咁嘅石碑，其實有冇啲咩作用嘅咧？或者相傳咧，玄學上就愛嚟話嗰度太多怨靈，或者太多叫做講得難聽啲啦，揾替身，愛嚟鎮住嗰個亡靈嘅。但係如果從一個科學上嚟講咧，曾經有人講過噶啦，佢特登整咗塊喺度咧，係提醒你。係啦，呢度咧可能有啲心理上影響你，等你去到嗰度啦，你會特別留神噶嘛。咁原來呢個係即係黑點嚟㗎，係啦，黑點啦。咁你可以問點解唔動個交通黑點嗰啲牌喺度咧？冇人理嘅。咁我諗係啦，呢個講咗啦，解釋晒啦。係冇人理嘅，你話俾你聽黑點冇人理嘅，講到咁白嘅故事冇人信噶嘛。通常啲南無嗰啲先至會咁，咁你先驚嘛？同埋你會留神啊，即刻你會慢車噶嘛？即係你一見到同埋通常傳聞呢度一定比較交通意外多或者死得人多啦，咁你係咪正常咧一定會慢車啊？
同埋當然啦，佢動得呢個石碑喺度啦，呢度亦都係一個交通意外嘅高峰點啦。但係其實啲高速公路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即係人雲流嘅地方咧，應該係冇乜人去嘅地方，佢先至會成日留咗喺度噶嘛。點解高速公路啲咁頻繁嘅地方，佢都會仲會留咗喺度？佢架車去啫嘛，個人都冇停低，即係基本上係不停咁走啊，冇聚腳點。其實你話點解你頭先講個問題講得好噶，即係話人流多即係聚腳旺，陽氣盛啦。但係你嘅車。你冇可能你揸車突然間停咗架車，成班人企晒喺度啊，咁我旺一旺嘅人氣先，跟住我上翻晒車開走噶嘛。但係你高速公路嗰啲車係不停咁走來走去噶嘛，即係聚唔到氣咯。即係人經過就多啦，但係就氣就聚唔到喺度。咁我想問阿 June 有冇其他古仔分享啊？最後啦，我哋得翻幾分鐘嘅時間。都我諗都係個幾兩個月前啦。咁我諗大家都應該聽過就話西貢嗰邊呢，就一個回旋處嗰度咧，就撞到有一個着白衫，即係個白衫裙嘅女仔。本身我哋上次諗住去靈探嗰度，唔好話俾我聽，係嘛？係啊。咁其實我想講一講翻啦。咁呢段片我都睇過嘅。係咪？我好似睇過啦。啱啱轉一個回旋處出嚟嗰度，見到個白色影。咁當時嗰個就係應該就係一個清水灣道嗰度轉落去西貢落去蠔涌嗰個即係觸角轉一度轉去南圍咁，另外一度轉翻去落觸角嗰度咧，就有啲白色石壆噶嘛，我記得。因為通常呢啲回旋處嗰度咧，咁佢側邊啲壆都會有嘅。咁其實即係嗰啲石壆啦咁樣，就話有一個疑似女靈體着白衫啦，咁喺度出現係啦。咁我就我就睇過條片嘅，我自己都咁我自己就會半信半疑咯呢樣嘢。咁點解咧？因為我所知好似話西貢嗰邊咧，嗰時咧就有一個女仔啊。咁啊當時就因為都係同我哋警察有關啦，就話俾警察呃咗。咁呢個女仔咧就成日就着住件白色嘅睡袍，個諸如此類咧，就成日喺呢個西貢嗰度就行嚟行去嘅。咁即係精神可能少少問題。係啦，我都見過呢個女仔嘅，咁樣長頭真係長頭髮嘅，咁佢都係戴眼鏡，有時戴眼鏡，有時唔戴啦咁樣。咁呢個女仔真係精神有啲問題嘅，咁樣。咁佢成日都會沿住西貢啲路去揾呢個差人，逢有一啲警車咧一經過或者停低咧，佢就會走去望噶啦。因為我哋試過將架警車去停低咧，佢真係走過嚟望，都幾恐怖。係兜咧，係兜去望住，你唔知佢人仲恐怖咧。係因為尤其是你夜晚見到佢通常都係啲夜晚先出現，你就會突然間未望玻璃，突然間有個人企喺度。嗰段片都係夜晚噶嘛。係啦，同埋我哋嗰時見親個女仔都唔係話7、8點嗰啲嘅，都成11、2點啊、1點啊，佢都會喺條街度行嘅嚇咁樣咯。咁你話係咪呢一個女仔咧？咁我唔肯定啦，但係疑似靈體我就會有少少保留啦，係啦，就係咁樣。咁師傅咧，師傅覺得嗰段片點啊？咩嗰陣時我睇咧，我有講過噶，因為嗰個其實我係質疑嗰位駕駛者嘅。正常你識揸車嘅人都係噶嘛，你突然間一轉彎，你見到有人，你下意識係 double 噶嘛，你唔會繼續踩油去噶嘛，因為你第一你唔會 confirm 嗰個係人定鬼先。如果佢係人，你咪撞埋去咯。所以我睇嗰段片，我覺得得意嘅。其實段片咧曾經喺網上爭拗過，有2個靈體嘅。第一個咧就係企喺度嗰個嘛。第二個就係佢直去。有人就話喺第一個喺右手邊嘅，喺個司機位嘅右手邊轉彎就企喺度嘅。第二個咧就話個車直去，跟住嗰個司機冇撥安，跟住喺度鬧啦，鬧完之後咧就喺個左手邊。有人就話佢坐咗喺個石壆度，有人就話佢瞓咗喺度。其實第一個咧我哋覺得唔似嘅。同埋嗰個正常反應咧，如果真係嗰剎那嗰位駕駛者係見到咧，你應該係 double 噶嘛。反而第二個就似啦，第二個喺嗰段片出現咗第二次嗰個就有。我見到嗰條片都係彎位有一個啫。其實你哋再睇落去，我諗條片又再一次網上熱炒啦。佢過咗彎位，第一個企喺度，第二個將近段片完前嘅大約5秒，係有人話坐喺度，有人話瞓喺度，嗰個就似係靈體啦。呢個要再睇多次啦。你睇啦，可能我睇到一個，我俾你啱啱張相已經嚇親啦，而家好驚啊！突然間對張相過嚟俾我睇，好恐怖啊！我哋頭先仲喺度談論緊呢個屍臭味，咁屍臭味係啲乜嘢咧？我好好奇。阿 June 形容下呢個屍臭味啊！你買一嚿豬肉，唔好買咁大一嚿。咁啊，擺屋企嘅，唔好擺雪櫃。
等佢即係揾個袋，自然揾個袋腐爛包咗，等佢擺3-4日到。你話如果譬如好似而家呢啲天氣比較涼嗰啲，你擺擺多幾日4日啦，咁你就會知道個陣味係點。其實係咪即係咧啲嘢食壞咗嗰啲味咋？生肉壞同熟肉壞應該唔同，我諗係啦。佢嗰陣味，你如果想知道，你可以買一嚿細細地嘅豬肉翻嚟試下。如果嗰啲味據我個印象嚇，我諗你係10日冇瞓覺咧，你索一下咧，即係完全醒。啲人話含住嚿生薑係咪得㗎？唔得咯，仲有一樣嘢唔好搽白花油咯。咩啊？即係我就知道味唔知辟唔辟到，係即係佢可以辟到陣味。啲人話會含住嚿薑就你聞唔到陣味咯，會。哦，即係有啲嘢咁講，坊間傳說啫睇戲啊。咁有啲咁但係搽油就應該會，阿珊叔話揦爛個鼻都未辟到陣味嘅嘛，流晒眼水都辟唔到。係啊，其實好難辟到嘅陣味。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唔該晒阿洪師傅啦，同埋阿師姐阿 June 上嚟我哋做節目嘅。咁我哋有機會再請兩位上嚟，咁可以講其他嘅靈異節目。我 Icy 可以休息下啦。係，好啦，我哋咁我哋聽眾下個星期六再見，拜拜。拜拜。